咁而家會講解下，假如你充電嘅過程入邊停止咗充電，咁你其實係可以用翻咧你頭先付款之後俾你嗰個收據同 QR code 咧，咁你可以再啟動翻嘅。咁依家我哋會做一次點樣做，係啦。咁如果你本身係插緊充電槍嘅話咧，記得一定要掹咗出嚟，重新插入一次，係啦，亦都係插實同埋插得夠入。咁然後就去翻我哋 Kiosk 度咧，選擇語言。咁你見到呢度有個紅色一條，按此掃描二維碼，撳咗佢先。咁唔需要撳數字嘅，你就係將你呢個 QR code 就俾呢一個鏡頭掃，係啦。一掃其實你就見到上面咧會彈咗一串嘅數字出嚟。咁其實已經 OK 咗噶啦。咁你就揀翻你依家要啟動邊一支充電樁。咁我哋依家就啟動翻2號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就已經係開始 kick start 緊嗰個充電機。咁記得要影低最新嘅呢一個 QR code，因為頭先掃嘅舊嘅 QR code 咧，其實就會即刻失咗效噶啦。咁假如你今次啟動呢個充電嘅 section，佢又停止咗，咁你就必須要用最新嘅呢個 QR code 再做一次頭先嘅步驟，係啦。以上就係呢個 QR code 嘅使用方法。咁喺部機嘅旁邊咧，其實我哋都貼咗呢個使用 QR code 嘅流程。